觉得呢度似战场呢？呢架其实是仿真模型直升机，参照真机的有咩嘢我哋加上去，加公仔啊，喷颜色啊，加灯啊，加啲其他嘅特别嘅武器啊或者装置啊上去，咁做出嚟一只机厂都冇嘅，咁我哋做出嚟个成功感比较大啲啦，同飞出嚟系比较开心啲。仿真模型直升机飞起嚟亦都好似真嘅直升机，比花式遥控直升机飞得慢啲、自然啲。唔知大家又中意边一类模型直升机多啲咧？无线电视记者李朗仪报道。